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露露睇樓 channel，我係主持人 Ivan。今日 Ivan 又嚟到咗我哋華發香山湖1號。接翻上兩集啦 ，Ivan 又出咗關於我哋香山湖1號在售嘅一棟戶型以及我哋會所嘅設施展示到俾各位觀眾朋友去睇啦。今日繼續為大家呈現我哋香山湖1號9棟樓王在售嘅戶型俾到大家去睇。Ivan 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位於我哋香山湖1號下沉積4萬平方嘅園林呢度啦。咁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園林咧，佢係按照翻原有嘅地勢依勢而建嚟打造呢個高低落差呢一種錯疊嘅設計，並且佢呢邊嘅植被咧都係大部分用翻我哋呢一個熱帶雨林嘅呢一種植被係去打造呢個園林啊。你住喺呢度咧，彷彿每一日都喺巴厘島度緊假，係俾到咁樣個 view 你呢一種感覺你嘅。OK， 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佢係有自帶咗我哋2400平方嘅一個會所啦。咁會有翻我哋做 gym 嘅地方啦，瑜伽室、SPA 館、恆溫泳池，以及我哋麻雀室、電影院、KTV、宴客廳，應有盡有嘅全方位嘅配套。俾到我哋業主 ，OK， 我哋依家事不宜遲，直接去片。Ivan 啦，依家就嚟到咗我哋9棟樓下，亦即係我哋樓王地下車庫呢一個位置啦。咁大家可以睇翻佢車庫方面咧，你樓王佢嘅裝潢咧，亦都係比較華麗少少啊。包括佢呢邊啲地面啦，亦都係做到呢種磨砂烤漆嘅呢種地坪漆啊，非常之靚，非常乾淨整潔。咁睇翻呢一邊。完全都唔同嘅樓王同唔係樓王做嘅一個車庫入口並且佢呢邊咧仲有翻我哋順豐快遞專門放快遞呢個位置喎。即係好少樓盤咧地下車庫會有專門放快遞一個地方，並且咧佢仲有呢個可以買水飲啊，真係好方便唔使話出小區門口落樓下呢邊。車庫就可以買支水飲比較方便OK， 咁再過嚟咧，呢個位置會有翻我哋一個儲物間以及信報間可以睇到。所以咧，佢喺呢邊咧全身升級咗，大家可以睇到。呢啲係其他樓盤俾唔到你嘅一啲配置，所以咧你喺市區嚟講咧。用咁嘅價錢買咁樣嘅項目，大家覺得值唔值得咧？係嘛？咁呢度咧有門開嘅，咁呢度入到嚟仲有咁大嘅呢個大堂位置喎。佢分開咗嘅呢邊1單元，呢邊2單元同埋3單元嘅。咁我哋依家咧跟住鏡頭咧，上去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樓上依家在售嘅戶型。依家Ivan啦就嚟到我哋尊貴嘅9棟樓王個位置啦，咁出邊咧有 set 咗我哋呢啲花景、水景，以及有我哋一個風雨連廊，落雨唔使擔遮，非常之方便啊！咁我哋跟住鏡頭嚟睇翻，我哋9棟樓王樓下亦都有 set 咗呢啲架空層嘅休息區，不過呢啲就比較通風啦，天棟咧就冇人坐喺呢度啦，因為吹風好邪啊嘛。OK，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 lobby 一個位置。咁睇嘅佢整體嘅裝潢亦都係富麗堂皇嘅。咁呢度咧可以睇翻佢呢邊嘅裝潢，咁全部都係採用翻我哋呢一種 Face ID 嘅設計，係電動門嚟嘅，咁就唔使話我哋開門之後就要用手拉，就比較麻煩。再過嚟睇翻呢邊1樓嘅架空層咧，有做咗我哋一個運動嘅場所。呢一個乒乓波 ，Ivan 咧都識玩2波㗎。雙魚牌嘅呢啲牌子都還可以下嘅，比較靚。咁除咗呢個乒乓波之外咧，仲有依家國內比較興嘅一個室內娛樂，我哋睇睇，就係我哋呢個桌球啦，篤波嘅地方咁好多觀眾朋友咧，可能係翻嚟北上大陸、珠海、中山玩咧，可能都會去翻啲桌球室咧，篤翻2杆嘅，同啲 friend。咁依家咧樓下
就有啦。當然啦，唔單止佢係9棟呢邊專項嘅，我哋買咗其他棟嘅業主咧，亦都可以過嚟呢邊篤波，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邊咧全部都係一啲休息區嘅地方嚟㗎啦。呢邊咧就冇做到其他嘅展示。咁我哋依家跟住鏡頭咧入嚟睇下我哋樓王架空層入邊到底有啲咩嘢啊！一塊面一懟過去就自動幫我哋開門入到嚟嗱。成個 lobby 咧個裝潢亦都係非常之華麗，比較氣派嘅啲層高包括嗰啲吊頂咧，亦都係做咗藝術漆嘅，非常之唔錯。3梯3伙嘅 design 樓王，我哋依家跟住鏡頭咧上去睇下我哋一個示範單位。依家一份咧就上到嚟我哋樓王呢一邊啦。咁依家睇嘅呢個係252平方嘅一個單位啦。同樣咧，佢呢邊咧睇落係要鹽之一球嘢先可以睇啊。咁我哋搶先俾大家睇下。OK， 咁呢個面積咧就係我哋252平方5房2廳5衛嘅 design， 冇錯啦。呢啲間隔係非常之靚仔啊。首先咧，佢呢個係子母門一個膠標啦，同住嘅非常之用料，感覺咧係好到位嘅。專梯入戶咧有咁大一個 lift 口位去俾大家去佈置翻一個鞋櫃啦、換鞋燈啦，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可以入嚟睇翻啦，佢呢邊咧會有翻一個玄關屏風位置啦。咁佢呢一度咧係一個空中庭院嚟嘅。咁佢 set 成呢一個茶室咁樣嘅 design 咧，就感覺亦都係比較靚仔嘅。OK， 咁我哋過翻嚟右邊呢一度咧，會有翻我哋一個收納位置嘅。咁呢一度咧係我哋平時咧去放鞋櫃啊、放其他雜物嘅位嚟嘅。OK， 咁呢度咧係有我哋一個儲物櫃，可以睇到放鞋啊、放其他雜物都係冇問題嘅。咁入翻嚟睇啦，呢一個咧係衞生間乾濕分離嘅 design 咧，咁入邊嘅空間亦都係冇問題嘅。再過嚟呢度係第一間房。可以作為我哋客房或者係兒童房啦，睇翻自己點樣去分配啦。咁呢邊一個景觀嚟講，呢度係朝南向嘅。咁你可以睇翻前面呢個細細地嘅山頭可以睇到少少嘅山景。咁佢呢啲山咧，佢唔係話好高嘅，好似南灣首富嗰啲咁高嘅。佢呢種係層巒疊嶂，一層一層咁樣去高低咁樣去做嘅，係非常之景觀嚟講咧，係非常之靚仔嘅。OK。翻翻嚟睇啦，我哋見到成個廳面係比較大咧，包括依家咧亦都係有客戶喺度參觀啊。我哋先睇呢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呢個空間夠晒大啦，比較長啦。OK， 空間啦唔使講嘢，樓王咧俾到你嘅感覺就係大過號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雪櫃嘅位置嚟啦，呢啲位置雙門雪櫃。整體嘅收納係完全唔使擔心嘅呢個邊位置，並且佢側邊咧仲有我哋呢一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呢啲家政具咧，全部都係幫大家 set 好晒，並且呢邊咧仲有我哋一個衞生間啊。咁佢呢度係咪做保姆房嘅？係啊，佢咧好奇怪，佢喺呢度隔一個保姆房一嚟。感覺就係真係有少少奇怪啦，即係佢呢一種 design 嚟講咧，相對嚟講係爭啲呢個保姆房，但係佢都夠用噶啦。呢邊冇咩景睇啦，就睇翻內側嘅。OK，咁現場啦，可以睇到啦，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咗嘅。咁我哋再嚟睇翻呢一個廳，亦都係比較闊嘅呢個廳面，成個空間俾到大家係完全唔同嘅。呢度咧會有翻我哋一個茶室嘅位置。可以坐喺呢度飲茶，不過呢度咧就會係對住我哋入戶門呢一個位嘅，咁所以佢做咗呢個綠植喺度點綴。咁呢一個茶室呢邊咧係直接可以連通翻出我哋呢一個3×3嘅呢一個停機坪，可以睇到，哇！呢個視野真係好正，可以睇到我哋梅溪水庫。山景，佢呢啲山咧，即係佢唔係好高一座山，佢係一層一層高低起伏咁樣嘅，所以係有一種層巒疊嶂嘅感覺。呢邊咧就係我哋嘅2期嚟嘅，到時2期呢邊咧亦都會起樓嘅。咁再過去嗰邊咧就係我哋個香山湖公園嚟嘅，步行就可以到啦。係我哋成個新香洲呢邊咧
最大型嘅一個市政公園嚟嘅，係免費開放俾我哋業主去行啊，或者我哋周邊嘅居住嘅居民去住啊。呢個陽台亦都係比較長噶啊，包括埋我哋啊呢一度咧，就係增加咗我哋呢個伸縮嘅雨棚啦啊，所以佢會喺呢個做咗呢個伸縮雨棚之後咧，就會大大增加咗我哋呢一個位置嘅隱私性，提高咗非常之高啊！東邊睇呢個景真係無遮擋。當然啦，我哋依家位於5樓啊，景觀可能會爭少少。如果我哋買到8樓以上嘅話，個 view 就非常之正。如果你話買頂樓嘅話，更加唔使講啦。呢啲景觀望落去真係無可複製啦。OK。我哋再嚟睇翻嗱，咁佢呢一個位置嚟㗎，你睇翻佢依家 sofa 嘅一個佈置嚟講啦，佢係擺呢邊，將個電視 set 喺呢邊嘅位置，但係我哋可以將 sofa 擺呢度啊，將電視 set 喺呢一邊就非常之完美啦。咁我哋可以企喺呢個角度，知唔知？企喺呢個角度去睇翻出去，係啊，你企喺呢個角度啊嘛，好，係啊，唔係你企喺呢個角度影出去，係啦。你呢邊係啦，影出嚟睇起身。啊，完全唔同啊！即係將啲山水景觀完全係框喺你屋企呢個景觀上面啊，盡收眼底，非常之正。嗱，呢個飯廳位置亦都係非常之闊落，我哋可以睇到感受到。嗱，呢啲就樓王俾咗大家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嘅。入翻嚟咧，佢呢度咧仲會有額外嘅空間喎。嗱，佢係用嚟做咩咧？做咗我哋呢個觀影室，做咗個投影儀咁樣。嗱，咁佢可以唔使爭啊嘛！有時啲細蚊仔中意睇動畫片啦，啊，我哋啲大人係中意睇翻啲咩政治方面嘅嘢，咁就可以分開有獨立嘅一個睇戲嘅地方，非常之唔錯。OK， 咁呢度係主人房嚟嘅，我哋稍後再同大家去睇啊。OK， 咁呢邊咧係間房，呢個係次臥，係一個套間嚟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啦，佢空間啦，呢度可以完全放到我哋一個6尺長嘅。OK 啦，衣櫃位有預留。景觀呢邊咧就爭啲，嗱都係睇翻小區園林為主啦。衞生間乾濕分離，可以見到嗱空間感係唔使講啦。咁呢度咧佢亦都係有額外增加咗一個空中庭院嘅，並且佢呢一個空中庭院咧係同隔離嘅呢一個套間共用嘅，啊所以咧呢一個位置啊可以方便翻喺呢度平時飲下嘢、吹下水，啊增加下兩兄弟之間嘅感情啊！出嚟呢一邊亦都非常之唔錯，或者係中意食煙嘅啊，坐喺呢度食煙啊，食出卡就唔使喺房入邊，就非常之唔錯啦。嗱呢間亦都係套間嚟嘅，可以睇到啊，成個空間其實亦都係比較方正嘅。其實呢啲嘢咧，我哋主要睇翻佢間隔就 O K 啦。啊，有衣帽間啦，有衞生間，啊空間感啦，亦都係 O K 嘅。OK， 我哋出翻嚟啦。咁我哋帶大家睇各位觀眾朋友住嘅嗰一間房，真係非常之 perfect 啊！呢一間房非常之大，係啦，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空間咧，俾到大家非常之唔錯啊！咁我哋坐喺呢度，同樣可以睇到出邊嘅梅溪水庫景觀，係啦，並且佢呢一度咧啊景觀咧係望得比較遠嘅，並且可以睇到樓下呢一個3乘3嘅呢個停機坪，係啦。樓上亦都係有，所以係兩個停機坪中間咁樣望出去嘅，可以睇到啊，景觀係 O K 嘅嗱。包括我哋可以睇翻啦，哇！呢一個主人房即係總統套間啊，咁鬼大，即係額外仲 set 咗一個呢啲 sofa 喺度，並且呢度嘅景觀亦都係唔差嘅，同我哋啱先睇嗰個係一樣嘅啊。睇翻呢一個山景。所以如果你買樓王咧，買252平方呢個單位，大家一定要買高層少少嘅啊。低層其實景觀都唔錯，但係高層嘅景觀會更加之靚仔啊。咁主人房咧會有翻我哋獨立嘅衣帽間，亦都係比較長嘅 L 型一個設計。嗱呢度有 set 埋梳妝台，有採光嘅，可以打開嘅呢個窗，並且咧重頭戲嚟啦。酒店式嘅雙清盤，哇，真係誇張啊！並且埋呢一度有獨立嘅坐廁空間啦，有獨立嘅淋浴區空間啦，仲有我哋各位觀眾朋友嘅浸浴。大家想象一下，喺度浸住浴，你如果住高層嘅情況下，浸住浴睇住出邊呢個 view，
當然日頭先得啊，夜晚咧浸浴咧出邊黑麻麻，咩都睇唔到噶啦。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252平方呢嘅樓王單位啦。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約 Ivan 嚟現場睇睇。依家暫時未有開盤嘅，係真係一個預約當中。咁我哋去睇完呢個樓王之後咧，咁我哋可以跟住鏡頭咧繼續去睇下我哋呢邊。啱先我哋未有呢邊行出嚟嘅。呢個廳會客廳咧，叫一班 friend 喺屋企開 party 完全都冇問題啦。出翻嚟睇呢一個景觀，東面嘅睇到呢啲景觀，大家覺得正唔正啊？可以點個 like 支持下各位觀眾朋友。OK， 呢個252平方就睇完啦。我哋依家跟住鏡頭咧去睇下我哋168平方嘅樓王上車戶型。Let's go！ 睇下我哋252平方嘅面積啦。咁我哋依家嚟睇翻9棟目前賣緊最細面積嘅單位，168平方嘅。咁可以睇到呢一條走廊亦都係非常之長嘅。咁呢一條咧，基本上都係你呢戶人家先行出行入啦。呢度會有走過梯嘅位置啦，會有翻消防門嘅。咁我哋呢一個168平方啦，都係專梯入戶嘅 design 咧。咁一出嚟呢個 lift 口位都係你呢戶人家去使用翻啦。咁會有觀眾朋友問到啦 ，Ivan 呢個位可唔可以 set 下佢？可以嘅 ，OK。咁我哋嚟睇翻呢一個 floor plan。168平方4房3衛一個 design 咧，咁係子母門嘅一個標配。咁我哋可以睇翻佢呢棟銅鑄嘅門，非常之紮實用料，即係感覺咧就好重，俾到你睇係啦。入嚟睇翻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個位置咧會有翻一個玄關位置咧。咁可以睇到咧成個位置咧，你可以 set 一個花盆或者掛畫喺度都冇問題。咁我哋先嚟睇右邊，右邊一入嚟咧，呢個位置咧就會見到超大嘅一個餐客廳。呢個採光咧亦都係非常之光猛嘅。我哋見到嘛？呢一度位置採光咧係有3邊嘅，一邊、2邊、3邊。包括成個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闊落、非常之大嘅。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呢邊咧係東北向，呢邊係西北向。所以佢每一個方位嘅景觀亦都係唔一樣嘅。OK， 咁我哋可以睇翻啦。咁成個空間感咧，俾到我哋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先嚟睇下呢個景觀，跟住再嚟睇房間入邊。呢個咧就係我哋3×3嘅一個停機坪嚟㗎，東北朝向。睇翻個園林景，我哋先嚟睇下呢個園林景觀。就睇翻我哋下邊嘅呢一個泳。咁其實咧，個人覺得嘅話，如果買到我哋9棟樓王168平方嘅話，我哋選擇翻低樓層會好啲。點解揀低樓層咧？因為我哋低樓層睇嘅景會更加之直觀啲。如果我哋揀高樓層咧，基本上咧，我哋係俾呢啲樓全部圍住晒。因為我哋呢個咧係一共有9棟樓，係一個圍合式嘅設計。前面就係1棟、2棟、3棟、4棟、5棟咁樣圍住嘅。所以你買高層咧，你如果想睇遠景咧，你就係只能喺2棟樓之間嗰條罅望出去嘅。所以我哋買低層咧，會睇翻呢個園林會更加之直觀。OK， 咁我哋再嚟睇翻呢一個露台呢邊咧，同樣係會俾上面呢一戶人家可以睇到嘅，可以見到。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係依家嚟講4化住宅嚟講不可區別嘅一個缺點嚟嘅。所以呢一個難題咧，亦都冇問題嘅，冇辦法去避免。OK， 咁我哋先入嚟睇翻房間。咁呢個位置咧就我哋啱先入門口個位啦，佢分左右兩邊去分開啊。咁呢邊有個大 mon 啦，可以睇到嘅。咁我哋先睇呢一度係公衛乾濕分離嘅 design 嘅，咁入邊嘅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闊落，有 Panasonic 嘅涼白。咁呢度咧會有第一間房，係一個次臥嘅位置啦。咁佢嘅間隔亦都係比較方正嘅。OK， 咁呢度咧呢間房同樣係冇景噶啦，因為佢會俾我哋隔離嘅8棟擋咗，8棟都會起高層，睇到隔離已經係起緊噶啦。OK， 咁我哋出嚟再睇翻呢一個廚房位置，廚房空間呢一種係水火分明嘅 design 啦。咁呢邊洗菜切菜，呢邊係炒菜。咁呢邊咧係採用咗我哋薄細嘅牌子啦，利用咗我哋3眼做嘅膠標，加上我哋頭頂嘅呢個涼霸咧，亦都係比較大，有空調嘅，有暖氣。
淨水器啦、烤箱、洗碗機呢啲都係有齊晒嘅。OK， 側邊會有翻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呢個露台咧就係俾我哋去放自洗衣機做家政櫃一個位啦。咁呢個露台咧亦都還可以掛2件衫嘅話，就比較麻煩，因為佢呢一個門係向外開噶嘛，所以咧你丟唔到喺度啦。如果你喺呢度晾衫咧，就會扯到啲衫，就唔係好方便。景觀嚟講咧，都係睇到隔離嘅8棟，就睇唔到咩景啦。OK。睇完呢一 part 咧，我哋跟住鏡頭咧去睇翻呢個位置，睇翻房間。啱先入嚟個屏風嘅玄關位置啦。OK， 咁呢一個咧係第一間陶瓷套間嚟嘅。咁呢一個咧可以俾屋企嘅爸爸媽媽瞓啦。呢度空間可以放到啲 king size 嘅6尺牆啦。咁呢邊係朝南向嘅，而家就中午12點嘅時間。太陽曬到屋入邊。非常之暖可以睇到山景。呢邊位置可以做到我哋一個 L 類型嘅衣櫃，空間亦都係比較闊落嘅標準嘅尺寸。入邊咧就係我哋衛生間乾濕分離嘅 design。OK， 同樣係南向嘅，落地玻璃光線太陽已經曬到入嚟座廁，甚至到我哋呢一個位置啦。採光係非常之充足嘅。OK， 我哋跟住鏡頭咧睇翻我哋隔離呢一間房，呢間房就會稍為細翻少少，係作為我哋一個兒童房嘅佈置一個 design 啦。咁空間嚟講啦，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包括佢一個採光，太陽已經係曬到入嚟呢個位置啦。咁入邊咧同樣係有我哋呢一個預留衣櫃嘅位置嘅。咁其實咧呢度房間可能會細翻少少啦。咁咧我哋可以睇翻咁呢一間房方正間隔採光都係冇問題嘅。咁就係景觀咧就會睇翻一座嗰邊嘅方位啦。咁呢度咧同樣可以睇到少少嘅山景，係啦，睇到少少嘅山景朝南向嘅。咁呢一個戶型咧，咁呢度咧仲會有一個隱藏嘅位置，有一個收納嘅，即係我哋放啲車仔啊、放行李篋啊、高褲袋啊，全部 set 喺入邊就冇問題啦。OK， 主人房有獨立嘅衣帽間喺呢個位置，空間亦都係夠晒啦，並且上面咧係有預留咗我哋暖氣嘅一個位置，空調嘅位置嘅。OK， 出翻嚟睇啦，我哋呢一個套廁啦，咁佢主人房呢度係做咗酒店式嘅雙星盤啊，哇，好正啊！咁且空間係非常之大啦，並且佢有獨立嘅坐廁空間、淋浴區空間係隔開分開咗嘅，並且咧仲有我哋中意浸浴嘅觀眾朋友最中意嘅浴缸太陽曬到正，南向睇山景，浸喺度非常之舒服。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空中庭院個位嚟噶啦。咁可以睇到啦，咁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適合我哋食雪卡嘅朋友啦。喺呢度做個雪卡房食雪卡，睇住我哋呢個園林，即係你坐喺呢個位置咧就睇住我哋呢個園林，非常之寫意。咁可能大家喺鏡頭中睇得冇咁直觀，如果你喺現場親自感時去睇咧，係完全唔同嘅一個感受嘅。OK， 睇翻休息區270度嘅一個曲尺窗光線咧曬到入嚟，暖粒粒，非常之舒服。king size 嘅6尺床，兩邊放床頭櫃都冇問題嘅。並且有中意按摩嘅觀眾朋友咧，可以喺呢度再放翻張按摩椅，都係冇問題嘅。景觀就係睇翻我哋東北向嘅呢一個園林，係非常之舒服嘅。景觀唔錯，即係一定要買低樓層，買太高咧就睇起身冇咁靚仔啦。OK， 咁啱先咧客廳咧有一個問題咧係唔記得同大家講嘅。啱先我哋睇開個廚房咧，啱先我哋個雪櫃咧咪同大家提到啦。但係廚房入邊咧係冇預留到雪櫃位置嘛。咁我哋雪櫃咧就 set 咗喺呢一個位置嘅。OK， 雪櫃 set 喺呢一個位置嘅，可以睇到。咁佢中間就隔開咗，就顯得會比較奇怪少少。咁即係客廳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呢一個位咧，咁我哋可以睇到係少咗咩咧？少咗個電視位置啊嘛。咁如果有觀眾朋友咧，可能會選擇將呢一埲牆去封咗佢啦，將個電視掛喺呢度，或者大家咧可以按照翻
依家大屏層所比較興嘅一種可以移動拉嚟拉去嗰種電視都冇問題，或者係 set 喺固定呢一個位置咧，可以調角度嗰種電視咧都係冇問題嘅。就喺依家坐嘅攝影師依家企嘅位置咁樣睇過嚟就 OK 啦。好啦，今期 Ivan 咧就已經同大家介紹完我哋9棟樓王呢邊嘅面積啦。咁互影咧各有各嘅一個優勢啦。咁當然呢邊嘅價錢咧，相信亦都唔會話平到去邊嘅。咁呢邊咧係屬即係會比較適合我哋改善以及高端改善嘅一個客戶群體會居多。包括你呢邊一個業主嘅質素咧，亦都係會比較高嘅。即係大家如果想一步到位，唔想煩嘅話，咁其實呢度係值得各位觀眾朋友過嚟現場了解一下。好啦，今期 Ivan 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如果有咩唔明白嘅地方咧，可以下方咧掃Ivan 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 send 翻啲詳細資料俾你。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